Hello，好耐冇見啦，多謝大家再次收看我哋 Golf Corner 頻道，因為好開心有好多新產品想介紹俾大家。咁啊，我哋首先介紹第一個產品啦，麥拿倫，呢個簡直係美學嘅設計。佢哋用咗麥拿倫最基本做跑車嘅 design 擺咗落去高爾夫球桿裏邊。碳纖維係佢其中一個最主要部分。你見到佢哋 cavity 用碳纖維，咁但係裏邊咧係有啲我哋叫 tungsten 嘅配重係令到個 CG 更加低，同埋更加容易分佈到某個位置。咁我哋而家嚟介紹第二個產品啦，E-Point SR。嗱，呢個產品咧同以往嘅707係好大分別。佢擺咗一個新嘅技術叫 SC 技術。你見到佢個 hosel 咧，其實短咗好多，短咗成寸嘅。其實佢嗰個諗法就係咩咧？呢橛 hosel 插落去個 shaft 咧係多咗少少 extra kick 俾你嘅，成寸位嘅 extra kick。咁係令到你個 ball speed 可以更加快。咁無形中佢呢度偷輕咗所有軸咧，就擺咗個底部。喺一個好 strong loft 情況底下咧，佢都好容易將個波打起，因為佢個重心擺得好低。而家我哋介紹第三個產品啦，Ping G740。呢個咧我哋重點推介嘅，今年裏邊咧呢個系列咧係最容易打同埋打得最遠嘅。如果距離唔夠嘅球手咧，其實呢套棍係值得考慮嘅。咁今年用咗呢個顏色啦，Midnight 啫，黑色嘅 finish。咁以往啲人好擔心黑色佢好容易花嗰樣嘢，但係 Ping 做嘅黑色嘅 finish 咧係最實淨、最靚嘅。另外咧就係話，當個 cavity 咧，其實佢 cavity 做到咁深、咁低重心嘅時候咧，佢以往見到下邊咧就會好薄、好空心嘅。但係佢做咗一個 pure fast 嘅 cavity 嘅 batch 喺下邊咧，係令到啲聲音咧中波咧係更加 solid，比以往嗰啲空洞嘅聲音係完全冇晒嘅。呢個你不得嚟要試一試嗰個感覺效果係非常滿意嘅。好，跟我過嚟呢邊，嚟到我哋另一邊咧。就有另一邊嘅新嘅產品啦 ，Odyssey Turtle 烏龜。嗱，佢個特別之處咧，其實以往咧我哋下邊啲 weight 咧都唔係好想人教嘅，但係咧烏龜呢個設計咧，其實佢兩邊唔同嘅 back weight 喺底部咧係俾你教唔同嘅重心嘅。once 可能你本身 package 呢支嘢啦，去右邊啦，去左邊嘅時候咧，你作一啲微調嘅時候，可能幫到你一啲好唔同嘅效果。呢支真係一支 turtle 嚟嘅烏龜 Golf Corner。極力推介一個新嘅產品 Cup Grinder 3，同以往有咩分別咧？我哋多咗海關鎖啦，同埋上面個 padding 咧係好實淨。嗱，裏邊好厚嘅 padding， 仲可以擺個 AirTag 喺度。頭桿個價值貴同唔貴唔緊要，但係你去旅行嘅時候斷咗咧就麻煩啦。咁 Saltmartin 呢個保護性係好強嘅。另外咧，你想拉得好舒服咧，其實佢仲有一隻腳可以伸出嚟，有個碌。一家大細，如果又稱住細路又稱住其他行李，呢個係最舒服嘅選擇。好，我哋走啦。除咗啱啱以上嘅產品，我哋仲有好多新嘅產品，你哋得閒有時間上嚟參觀下啦。而家啱啱嚟咗好多嘅新產品，不得真係要。